喺珠海嘅航空新城核心地段嘅話，有一個非常之高嘅性價比嘅樓盤啊，怡景豪庭啊。咁首期嘅話3萬蚊，單價嘅話13000就可以攞低個正宗現樓嘅單位啊。佢周邊嘅配套嘅話都係已經非常之成熟噶，有小學、幼稚園、中學嘅話都有埋晒。商業配套嘅話，隔籬咧就係華發商都噶啦。交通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，有我哋個接駁延長線港珠澳大橋啊，咁直接翻到我哋個香港，翻到我哋珠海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呢個項目嘅話，佢在售面積咧有76方嘅2房到132方嘅4房。呢個話跟住我鏡頭去睇下示範單位先。依家話上咗嚟嘅話係我哋99方嘅大環廳嘅單位啊，咁可以望翻我哋個陽台呢邊先，哇！可以望翻我哋個海景啊，同埋話個橋話接駁到我哋個港珠澳大橋嘅接駁延長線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嘅話99方，正宗現樓，每一間個客房嘅話都係做得非常之方正闊落嘅，同埋有間客房嘅話可以望翻我哋個珠海嘅景觀，隔籬咧就係我哋個小學、幼兒園、中學嘅話都係已經係配埋晒噶啦。首期嘅話3萬蚊，依家嘅話單價13000就可以攞低我哋航空新城嘅樓盤噶啦。如果你感興趣嘅話，評論區留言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